新到咁嘅啦，優先享用嘅就係呢啲感覺啦。第一手啊，第一手享用啊！嗱，佢未正式公告出嚟嘅，即係我而家上嚟，希望佢唔好話我啦嚇。好，咁啊呢邊落去。呢度係鹿頸，我哋今日會行鹿頸戰地遺跡徑。點樣可以嚟到鹿頸呢？最簡單方法咧，可以喺粉嶺站搭56號 K 嘅小巴搭到嚟總站，咁呢度就係鹿頸噶啦。鹿頸戰地遺跡徑係香港政府喺2021年至到2026年10條改善行山山徑計劃嘅其中嘅一條嚟嘅。咁呢條咧鹿頸嘅戰地遺跡徑咧，其實佢入邊咧有好多好有價值嘅歷史喺入邊，即係我哋喺二戰抗戰嗰陣時。即係第二次世界大戰抗戰嗰陣時嘅痕跡嚟㗎，咁咧所以咧呢條徑咧今日就上去同大家行一個圈，望一望翻啲戰時遺跡啦。今日嘅主要路線咧，其實我哋係上呢個高筒啊，咁啊全程1.7公里，咁我會兜一個圈翻落嚟呢個鹿頸廁所呢個位，咁啊攀升唔多嘅，即係都係輕微嘅攀升啊，咁所以呢條路線咧都算係一條輕鬆郊遊嘅路線嚟㗎。賣下廣告先嗱，呢條鹿頸戰地遺跡徑咧係我行嘅政府嘅半億工程嘅第二條嚟嘅，咁啊第一條就係新泰墩啦，咁大家有興趣咧睇翻我左上方呢段片啦，咁啊就係新泰墩，亦都入邊亦都有講解翻就係呢個香港政府喺2021年嘅施政報告入邊邊10條將會係用啲半億嚟去做呢一個山徑嘅優化項目啊，咁啊所以大家有興趣就睇翻我左上方段片啦。呢個廁所啦，我哋就喺呢邊條樓梯上嘅。呢邊上，由呢一度上到去第一個點高筒啊，咁個水平距離450米，攀升高度得80米啫，咁啊非常之少嘅攀升啊，咁啊都係一啲搭得好靚仔嘅路嚟嘅。初頭啊，之後就有啲黃泥路嘅，就經呢條樓梯上啦，係嘛？嗰啲有啲迂迴啊，咁啊要過呢邊欄嘅，我記得係。經過呢個網仔啦，跟住再上呢條係維修斜坡路嚟㗎，引水道嗰啲啊，好急斜，真係冇氣嘅。啲樓梯上到嚟攰啊！再見到個欄，跟住左邊再去，wet一個 U turn，繼續上樓梯。斷氣嗰條樓梯，好，跟住再轉彎，再上。今日最主要我係上呢個視察工程，即係睇下佢個工程嘅進度如何。因為你知啦，係咪先？即係靠一兩張相，其實唔係太清楚噶嘛。即係想知道佢嗰個 progress 啊，即係究竟行成點啊，幾耐完成啊，仲有幾多石屎未倒啊嗰啲咁要知噶嘛。咁所以咧，今日其實我上去咧係幫緊政府啊，即係你哋可以睇下個 site visit， 即係你哋落去望一望，咁樣睇下究竟佢嘅進度同你本身嗰個 master program 有冇啲咩嘅分別啦。真係上完一波又一波，一波比一波難添嘛。樓梯就行完，跟住黃泥路，好啦，穿完黃泥路，見到咦？哦，原來佢未整完嘅，唔怪條路咁啦。好，我哋穿過去先啊。咁啊有啲戰時碉堡啦，跟住嗱呢啲啊應該係個半億包嘅。我諗應該最貴係呢個位啊，應該係嘛？因為半億最貴呢個位啊，一條石橋啊，跟住繼續上，有唔同類型嘅碉堡啊，呢度係。咁我呢個觀景台就好明顯就未整起啦。
咁我經過啲沙沙石石，我哋上到嚟海拔121，高筒。海拔121，高筒。呢條標高柱嘅名就叫做鹿頸山啊。咁啊呢個方向咁啊正望住嘅就係大陸嘅方向啦。咁啊呢個就係梧桐山啦。咁而梧桐山前邊呢一堆山頭，呢堆山頭就係紅花嶺咯，紅花嶺嚟嘅。咁啊跟住紅花嶺右手邊啦，咁啊沙頭角啦，沙頭角。跟住再右手邊就係印洲塘一帶咯，即係呢個松啊，後邊個松就係印洲塘咯。咁啊嗱，明顯咧都見到咧，而家高筒呢個位，即係將來嘅鹿頸戰士遺蹟徑。咁呢條徑咧大興土木，你見到佢㗎幾厲害。無論係一啲建築材料啦，一啲已經做起咗嘅欄杆啦，都係非常之充足。嗱，其實咧呢度咧以前係一個守衛堡壘，即係第二次世界大戰嗰時嘅守衛堡壘。嗱，其實我哋一陣間咧就應該係呢條路落。嗱，我 check 翻認真翻 check 翻先啊，應該係呢條路落去嘅。咁啊，咦唔係喎 ，sorry 我搞錯咗喎。呢條應該係應該會有個休憩亭啊，呢個位置我落去望下先。係冇錯啊，呢個唔係走嘅，我記得係直線走嘅。呢條將會應該有一個休憩亭啦。咦，睇嚟啲工程都進展都幾快喎。雖然而家2026年，佢係話2026年係完嘅，睇嚟都 OK 喎。咁啊，再睇翻喺高筒呢一邊，風景係真係唔錯，完全係 OK。所以你話啲半億整呢一堆嘢，咁多唔多人上嚟行咧？咁自行判斷咯。半億整呢一堆，嗱呢度都應該會成個茶餐廳擺喺度啦，係嘛？肯定，因為你浪費咗呢個資源啊嘛。有好多沙沙石石啊！我講緊現場嘅沙沙石石，唔係話講緊啲工程沙沙石石。啲工程沙沙石石嗰啲人事管理嗰啲，我哋唔管嘅。好，咁啊再望翻一個沙頭角海。咁啊戴翻頭盔先。頭先我上嚟嗰段路咧，應該唔係佢官方山徑。佢官方山徑咧應該喺墳場嗰邊過。咁但係嗰邊咧完全冇路，咁所以咧我暫時就會喺當住頭先嘅斜坡樓梯嗰邊去先咯。咁啊，所以呢條樓梯大家行兩下應唔應該行咯。將來條山徑應該唔會係咁嘅，即係上嚟嗰條。我諗啊，大家再可以欣賞下呢度嘅風景。即係下邊咧，嗱呢度可能好密草，睇唔清楚。附近好多戰壕，即係好大嘅嗰啲凹坑啦。即係頭先落過去望嗰個位都幾多。咁所以大家小心啲行呢啲路，即係唔好向後褪落個人。如果唔係，即係一嘢即係撲咗落後邊，真係命都冇。哇！睇下幾新到完全係冇人用過咁啊！嗱呢啲位咧咪抵咯，你睇下嗱。本來咧我幾肯定咧呢嚿嘢係冇嘅，用咗半億搞佢嚇，行得幾輕鬆。嗱補翻飛先啊！嗱半億其實就有好多嘢嘅，即係其實係10條徑嘅，就唔係話淨係呢一條。咁啊呢一部分唔係半億啊，我唔想誤導大家。好咁啊。批晒啦，呢啲嘅石頭都已經批晒啦，好好行啦而家。仍然都好多沙沙石石，工程不嬲都多沙石噶啦。呢啲碎咗啦，啲前面又好似有個觀景台咁樣喎。新到咁去啦，優先享用嘅就係呢啲感覺啦。第一手享用啊！嗱，佢未正式公告出嚟嘅，即係我而家上嚟希望佢唔好話我啦嚇。好，咁啊呢邊落去。咁啊呢條路落嘅，呢條路落，落到去黃屋水平距離670米，咁啊呢度直落翻去就駁翻去應該嗰啲石屎路、水泥路嗰度咯。好啦，咁啊可以休息一陣，飲啖水就落去啦。行完樓梯落翻嚟啦，嗱佢都話俾你聽叫你唔好上，咁啊，但係佢又冇喺啲網站講叫我唔好上，
咁我唔知啊嘛，嗰邊係咪？好啦，咁啊賴完佢之後咧，我哋出翻嚟，我哋就轉咗啦。阿轉又係過去衛信徑又一亭嗰邊啊，咁所以我哋而家轉咗。好，前邊呢度就係黃屋啊，我簡單叫做黃屋，佢其實係鹿頸公廁嚟嘅。好啦，跟住咧就會過翻去小巴站，由呢度過到小巴站530米水平距離，咁就今日段路線就會完晒。落翻去小巴站，我就會總結翻今日鹿頸戰地遺跡徑呢段路嘅路況嘅總結啦。出翻嚟鹿頸路，總結翻段路，今日一共行咗1.7公里，步行嘅時間咧大約係個半鐘度啦，總時間用咗2個鐘，乜都行得晒㗎啦。咁啊呢段路咧其實佢未正式完成晒嘅，因為見到頭先上面啦嗰啲沙沙石石嗰啲工程咧完全係未搞掂。咁啊佢就話咗2026啦，咁我諗相信可能到秋季度啦，佢就應該會可以完全搞掂晒，就可以公佈出嚟俾大家去行㗎啦。咁啊呢段路咧，我評佢咧得翻係2星，但係講翻先，上去嗰段路，我希望政府會搞好啲，因為佢上嗰段路咧，頭先我哋行過墳場嗰邊咧，完全係錯嘅，係冇路上去嘅。咁希望佢嘅指引會強翻少少啦。好啦，段片今日嚟到呢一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